骨，我打算咧今晚醃咗佢，聽日咧就煮個鹹排骨白菜湯。太大嚿，咁我就將佢一開二。醃呢啲排骨咧就唔好洗，盡量用粗鹽醃。咁但係我呢樽粗鹽咧打唔開嘅，所以咧我就用幼鹽醃。咁俾2至3湯匙啦，鹹少少都冇問題嘅。風保鮮紙擺雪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鹹排骨大白菜湯。我呢度有排骨700克，已經係用鹽醃咗1晚㗎喇。白菜1棵，另外有啲薑添嘅。天氣開始轉熱啦，煮返一個湯餸都唔錯嘅。咁呢個鹹排骨白菜湯呢，有菜有肉有湯，咁就一次過搞掂晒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呢個排骨醃咗1晚咧，已經好鹹噶啦。咁我哋清洗一下佢。呢個排骨出水，凍水落鑊，俾少少葱、薑，1湯匙嘅紹酒。咁呢個唔使出水太耐嘅，滾咗之後出水1分鐘就得噶啦。咁煮呢個湯咧，你幾多個人飲就俾幾多水咯。俾1片薑，將我哋嘅排骨加落去，滾咗之後轉小火煮佢30分鐘。咁如果呢個菜咧你想好腍嘅咧，你可以而家擺落去同啲排骨一齊煮，但係我就唔想佢咁腍。我就煮完個排骨30分鐘咧，我先俾啲菜落去煮。我就已經小火咧煲咗呢個排骨半個鐘，將我哋嘅菜加落去。呢個菜煮滾之後咧，中火再煮佢5至10分鐘。我就中火煮咗佢8分鐘。試一試個味。我覺得都夠味啦，咁可以上碟。